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隨住夏天嘅嚟臨咧，卡加利呢一度咧嘅天氣咧就越嚟越好啦，所以咧我哋都要揾一啲戶外活動去下啦。好，今日去丁香節，咁但係因為咧市中心丁香節會封路啊，咁我哋又人生路不熟，就驚冇位泊車啦，咁所以咧就翻咗嚟學校泊車，再搭 C train 過去啦。咁我都冇搭過 C train 嘅，我都係第一次搭 C train 嘅啫。咁 C 呢度咧，呢個站咧就係 Fairplay Zone 嚟嘅。咁其實喺 Calgary 咧有downtown 入邊嗰個 zone 咧會係一個 free zone，咁所以可以唔使錢啦。咁好啦，我哋行先啦，好大雨啊！ OK， 記住要撳掣先開門啦，落車都係應該。咁我哋啱啱喺 Victoria Park Stampede 呢個站咧就落咗，咁就要行過去第四街嗰邊啦。機商銀行業呢個呢個咩嚟㗎？銀行咧，呢度嘅賭場係咁細嘅，冇咁大間啊，冇咁大間賭場嘅。OK。其實當呢邊係烏雲嘅時候，其實呢一邊係藍天㗎。一年一度，丁香節係咩嚟㗎？等陣先，係一年一度加一日，係咩嚟㗎？花市。好，直接了當。我哋入到嚟啦，真係好多人喎，真係花市咁多人㗎，其實。我哋啱啱喺開頭第一節就少啲啲，開始入到去咧，暫時呢度見到都係啲 food truck 啊，跟住左手邊係好啲好得意啊呢啲繩嘅嘢，dog training 嘅喎，呢條繩咁可愛嘅，我睇下啱啱肥肥先。一場嚟到又未食飯，咁啊意圖先啦。哇！好熱啊！哇！咬唔斷，出晒煙。我唔知啊，好食喎呢個。哇！呢個先係主街。呢一條係啦，打洞呢一條就好鬼多人。但係我想講，就算你話頭先嗰個枝節咧，其實都係好大條㗎。啊，咁就應該有排行啊！我亦都覺得應該未必行得晒，因為都好攰啊，又熱啦咁樣啦。咁啊，再睇下。開始行已經話佢攰喎。係啊，冇志氣啊！我哋呢家咧，其實係選擇咗一個咧唔會曬嘅方向行，我哋都唔理點樣行啦已經，因為真係好曬啊！幾好啊，都有太陽級啊！不過咧，其實咧又真係有個同香港行花市一樣情況嘅，你唔會逐檔行到埋去睇啊。係即係你想買嘢都好困難嘅。嚴格嚟講咧，就係一個叫做一齊開心一齊逼嘅一個活動咯。同埋最主要都係嗰句啦，丁香節就係想將個 Winter Blue say goodbye to Winter Blue。咁所以咧就係一齊走出嚟趁墟咯。趁下墟幾好啊！哦，好 Q 啊！不過呢個自製嘅 LEGO都幾好笑喎，可以自己整。好，咁大個冬啦，哇好曬唔得。迷你冬啦，16蚊有一桶，勁滿。我諗下幾廿20-30個都有啊。係肉桂糖嚟㗎，我覺得佢唔算係好甜咯，好味。而家啦，我低飲杯嘢先。雖然頭先 K 太就話咧丁香節就好似花市咁啊，咁但係其實咧丁香節對於卡加利嘅居民嚟講咧意義好大嘅。其實丁香花咧就係春季盛開嘅，咁所以咧丁香節咧係標誌住夏天嘅開始，更加標誌住卡加利嘅節慶季就會開始啦。而卡加利嘅居民咧亦都會藉住呢次機會咧走出嚟大街度行，同冬天講拜拜。而丁香節咧，其實就係1989年開始至到而家嘅，都30幾屆噶啦。規模之大咧，係要封咗成節街去做嘅。以今年為例啊，大約啦就封咗1.3公里。咁大家可以想象下，就係由銅鑼灣嘅 Sogo 去到灣仔嘅修頓咁遠啦。我諗大家都行得多啦。而活動入邊咧，會有音樂表演啦、工藝品嘅檔攤啦。有小朋友可以玩嘅地方啦，
文化交流啦等等。我哋今次呢，仲見到有香港人嚟擺檔添啊！而丁香節每年嘅舉辦時間呢，大約就係5月尾至6月頭啦，一年一度，仲要1日添。咁所以你哋嚟唔到就明年請早啦。其實有好多流流雜雜咧，我先喺度笑咧，喺女人街都唔會買嘅嘢咧，呢度出現咗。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喺呢度其實冇我哋暫時未見到有呢啲咁嘅鋪頭係賣呢啲嘢咧，所以見到呢啲咁嘅市集見到都覺得 OK 啦，幾好啊！我覺得幾好行嘅。係人多咗少少啦。話晒親開啊！飲完個咖啡之後就開始少人啦，嗰邊可以 OK 行到嘅，都埋到檔口睇嘢嘅，我遲開始。最後就當然梗係唔少得振興經濟環節啦。好得意啊！喺香港唔捨得買，呢度用咗40蚊加紙就買咗。喺香港我喺中環啦、K11啦，我都見過妙思啊，都係唔捨得買，因為太無聊啦。但係呢度40蚊加紙，好似無聊得嚟都平平地喎，平過香港好多，所以忍唔住買咗。香港幾錢啊？香港我係記得我睇過有啲899啦，有啲 size 再大啲1399。可以買4隻喎。我唔記得呢個 size 係幾多錢啊，不過總之就係呢度平啲咯。幫襯下啦 ，OK， 振興經濟啊！經過1日嘅辛勞去旺角，因為要食嘢啦。嚟咗呢間Aroma，我自己未嚟過。中文名啊，聚德福。正常的泥水。而家嚟咗呢個係八珍豆腐煲，呢個係椒鹽多春魚啊，因為椒鹽多春魚嚟嘅。咁咧，另外咧有啲地方好興嘅咧，一嗌白飯咧，如果你一圍嘅話，你唔係一個咧，佢就係咁樣一煲仔咁俾你㗎啦。我都係第一次體驗啫，平時睇人睇得多啦。等我試下呢個八珍豆腐先。雪藏鮮有，啱啱試咗一嚿，但係 OK 嘅，我覺得個味都 OK，鹹我又覺得還好，未至於好鹹。可能我食嗰個鮮有咧，佢冇乜特別味。帶子啊，有聞㗎。有聞嘅，咁就係帶子，隱約仲有啲甜味。咁好啦，大家都食緊呢個，我試咗呢個先。係。因為咧，其實咧卡加里呢度咧啲豆腐咧就好貴嘅，咁所以出街食豆腐咧，我又覺得係一個好抵嘅選擇嚟嘅。同埋咧，你哋話食肉咧個汁會鹹，但係食豆腐就變得啱咯，變咗。多春魚，好大條喎佢可能。椒鹽多春魚，係啊，的而且確係好大條。係。可能新鮮炸起啊！都好多春喎。係咪多春啊？唔爭在啊，搭埋個南瓜，正常嘅南瓜。哇！真係好大條喎，啲春係脆㗎，真係好大條啊啲魚。湯春魚幾好食我覺得。好食啊！啲春係又滑又爽嘅，又脆嘅，又唔係硬掘掘嗰啲。咁香港有時咧，腍晒咯會。我春真係實晒，即係魚一梅㗎嘛。我要破壞個水煮魚啦，就係將頂頭呢啲嘢淋落去。淋落去，個水煮魚好足料喎，見到個辣椒又蒜蓉。水煮魚係濃味有，聞到有陣花椒啊嗰陣味，但係唔可以話到好香咯，少少咯，同埋 OK 嘅，唔算好辣，可以辣啲嘅我覺得有啲辣，佢唔係大豆芽嚟嘅喎，幾好喎。不過呢個我欣賞佢唔係好鹹喎，佢唔係扯到你成口味精，佢其實嚴格嚟講咧，以水煮魚咧，佢係淡添，我覺得係。烏龍肉呢個嚟，再試下先。一啖冇骨啊嘛。哇，好脆喎個烏龍肉。我唔慣個粉咯，有啲係濕粉咁嘅樣。同埋咧，如果佢酸啲就好啦。
嗯，佢太我都覺得佢甜咗少太少，甜啊！係酸多少少就好，但係都還好，係啦。豬肉本身嘅底味唔夠啊，面葉得嗰個豬肉唔夠入味咧，變咗面頭嗰個甜味咧會過分地出啊，變咗唔夠鹹啊，唔夠鹹唔夠酸啊成個菜，我都贊成個咕嚕肉可以係酸啲。酸少少，覺得偏甜咗，有啲似果醬我咯。最後到甜品時間啊，呢個要讚一讚啊！佢差唔多呢，滑到好似大埔嗰個阿婆豆腐花咁啊！好啦，今集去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希望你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另外，如果大家想睇到加拿大啲乜嘢有趣嘅事呢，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會盡力拍俾你睇啊！個咕嚕肉係冇骨㗎，咕嚕肉梗係冇骨㗎啦，點解生炒排骨先有骨啫嘛。平時成日都有骨嘅？ OK，順便講下誤會，唔係誤會，其實好多人都知係你誤會。生炒排骨就係有骨嘅，咕嚕肉就係冇骨嘅。咁理論上個配料咧，9成9都係相似㗎啦。洋葱、菠蘿、青椒、紅椒嗰啲嘢，咁就個個點加有啲唔同啦。咁就係咯。